寫唔到字。要冇風。冇風啊？骨晒嘅哦，嘢。唔夠 sharp 係嘛？嗰即啲。寫唔到我哋嘅字。啲字得唔得？但係張紙好似 OK 喎，我就咁睇好似。就係張紙問題。係咩？點解啊？佢又唔化喎，見到。係啊。唔佢可以化。好多墨。即係咁吸墨唔化。但係呢度咧就自己一路周出嚟都唔得啊！佢落水好快，呢度即係佢好索水啊！落水好快。不過我覺得唔化已經好好。好吸有啲人中意嘅，好吸墨，但係唔寫化。啲好粗嘅字咧就係咁。即係大字哦。咁呢隻字 OK 喎，好長長。唔化就得，一化就好難搞。所以食好多水啊！好食水。嗱，食水深落去，所以顯得乾啦，係嘛？係。好快脆就要，反而如果一支佢個冇風嘅，但係佢呢度儲水啊，仲呢支筆就其實好用啲啊。可能好啲，所以寫大字咯。頭先老師話，可能寫大字啱啲，因為佢食水又唔化啊嘛。係啦，不過冇風咯。係啦，你睇下即刻咁兩個字爭幾遠？係。即刻就睇到佢儲唔係好多水啦。要寫得好慢。佢先至落到水出嚟，等同於支筆好似冇乜墨咁樣。即係唔淹墨我哋叫做。唔淹墨。唔淹墨啊！即係食唔到墨。哦。嗰一隻過晒龍，一隻唔到。真係得意。好奇怪隻字。